收音靜靜。大家好，我哋又嚟到呢個收音靜靜啦。呢個組合咧，我哋上次已經出現過㗎啦。咁但係上次咧就有啲少少火藥味咁樣啦。上次係講 Sony 啊，想有啊，但係最後好似冇乜。火藥味咩真係？唔係，係我同你嗰次先至有火藥味。最主要係你嗰次咧，係冇火藥味嘅。你冇執行到你作為咁和平打手嗰個職務。係咪間廠都會揾你 sell 嘢㗎？而家 sell 嘢真係算 sell 嘢咩？其試實嘢咯。試嘢啫。最近咁嗰啲試啲咩嘢啊？Nikon 咧嚇，仲有得試咩？嚇唔咁你都係一個發布嘅渠道啊。嗱，所以我咪唔係 sell 嘢咯，係啊，係因為佢覺得我真係唔係 sell 嘢啊嘛。直頭有啲對你嗰啲嘢得嘅時候候，咪得咯，唔得嗰陣時咪唔得咯，係咪？所以俾得你試嘅就係得㗎啦。俾得我試，唔得都起碼俾我話唔得先咯。哦，咁有冇人係唔俾你話唔俾你試，咁所以就唔使俾你話唔得啦。實有㗎。哦，咁所以只要睇你個 channel 有邊啲牌子缺席，咁就可能就係呢個情況啦，都唔係可能嘅咧，係發生咗㗎啦。個係咩現實係情況咧咁咯。 OK 係啊， OK，我見你早排喺 IG 度都有即係抨擊下啦，或者討論下啦。頭先我哋旁敲側擊緊嗰個牌子嘅事件，我原來今日個主你有冇題係呢個啲發表嚟㗎。下啊？可能係咯，你講咪係咯。哦，咁又講下咯。咁其實嗰單嘢，我諗如果有睇開攝影界嘅資訊嘅人，可能都會大概知發生咩事啦。類似就係有個一間品牌啦，就 N 字頭㗎啦，咁就請咗個攝影師去教班咁樣啦。係咪教啊？教啲教影人像。影人像咁樣啦，因為嗰個係咪出名嘅人像攝影師？有時喺 IG 點樣定義度見到為出名嘅人像攝影師啊？喺我諗香港，係個 follower 都係嗰啲算多啦。啦，係以攝影師嚟講，即係唔關職業事嘅。我純問咋，我純問咋。我唔知佢屬問題嚟嘅屬於職業啦，即係我唔太了解呢個人嚟。我都唔其實識喎，哦，因為譬如好似以前龍友嗰啲，唔係嗰個龍友啊，唔係六尺嗰個。係唔係六尺嗰個？即係傳統啲嘅攝影，譬如你嗰陣時得幾個網站啫嘛，咁你上邊可能貼張相，就睇下你有幾多個人睇過，咁嗰啲就叫做多 follower 啦。當年嘅咁，究竟今時今日點為之出名嘅攝影師？我唔識定義，即係究竟佢職業上，但係職業上好出名，佢唔係佢職場上好專業，有好多成就，但係你未必會知，亦都係可以。咁好多人識，但係其實佢嘅職業又唔係攝影師。我唔評論邊個影啲相靚啲，同邊個勁啲啦，因為都冇得咁樣比嘅。咁所以佢係咩人咧？嗰個人嘅背景係應該就係影人像有影好多人嘅攝影師咯像，同埋有揾好多 model 去影。我覺得你即係佢係咪知名呢件事咧？就係 M 牌哦有揾到佢去做呢個活動嘅話咧，即係至少 M 牌係認為佢有呢個知名度，又或者有呢個號召力啊。即係佢用或者 Nikon 嘅。我唔知喎，我冇留意開。我都唔知會唔喎。會係啊？唔知有冇踢翻啊？用咩邊個牌子咁樣啦？咁咁講翻嗰件事啦，就係後尾咧嗰個攝影師咧就用咗某 model 張相嚟做宣傳啦。咁但係咧原來咧又冇告知嗰個 model 嘅喎，跟住於是個 model 咧又去揾翻嗰個攝影師就話：哦，咁你呢個活動係咪會揾我啊？跟住然之後嗰個攝影師咧就類似態度唔係咁好啦，就我唔係揾你嘅，但係又冇諗，似乎冇諗住俾翻錢佢嘅喺 model 告知佢之前，係啦。咁喺 model 告知佢之後咧，佢都話可以俾翻錢你，但係我都希望有開心合作。我雖然今次唔揾你，其實我有好多其他選擇，即係類似俾人感覺係有啲串嘅，即係覺得你攞完我張相之後，你又冇唔諗住揾翻我。仲要你攞完我張相，你攞我張相嘅時候冇攞到我嘅類似 consent 咁嘅嘢啦。咁但係攝影師係男，model 係女。係啊係啊嗯係啦係啦。跟住後尾咧就呢件事就俾人擺咗上網啦，跟住就大家就討論啦，跟住 M 牌就揾咗個好撚奇怪嘅理由嚟 cancel 咗個活動。佢類似係咪話咩？話個期唔得。係
夾唔到期，which 係人睇都知係藉口嚟㗎啦。即係 book 咗啲酒樓，諗住開 party，但係酒樓就突然間話冷氣機有啲問題，搞唔成嗰種。OK。間酒樓同你講冇台啊。冇台。OK。我知啦，因為我冇好認真去跟進呢單花生嘅，定係其實嗰個攝影師上堂係教男人像攝影，所以佢冇諗住揾嗰個女 model。佢應該係想用自己之前影過嘅相嚟 post 出嚟，就覺得嗰啲相個版權屬於自己，所以我 post 係唔需要問你嘅。但係我純粹我都未決定好揾邊個，但係我而家就要揾到張相出嚟 post 先。我估佢係咁樣啦。咁我睇嗰張相，因為如果作為我係有啲好無聊參加嘅人咧，我見你張相揾邊個，我就真係以為係影嗰個。即係我冇深度嘅，好淺層。係好直觀嘅呢個諗法。係咯，咁我會係因為咁樣而報價，可能我想認識下阿女女咁樣，咁我就會報，但係貨不對版嘅喎上堂。咁佢有冇啲 disclaimer 就係話呢張圖同我將會有嘅商品係參考嘅啫？其實咁講啦，佢呢單嘢即係本身好似嗰個爭拗點就係，喂，佢冇徵求過意見就擺張相出嚟做宣傳咁樣。但係其實實際上係真係搞到好大鑊嘅係佢同個 model 之間嘅溝通，佢講嗰啲嘢令人好難受啊嘛，即係或者係好唔尊重個女仔啊嘛，即係呢個先係個導火線咯。其實呢個都係一種，即係我嘅理解，呢個都係一種 concern 嚟嘅喎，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你件事擺到上台咁樣嘈咧，就一定核突㗎啦。咁點解你要搞到上台嘈？就係因為你冇得到無論 black and white 定係你私底下冇同佢有一個共識，先至衍生出嚟㗎嘛。咁其實就算佢 WhatsApp 唔係一張合約啊，你都可以 comfort 到人或者令到人哋唔好將件事咁樣講出嚟咯。即係簡單啲講都係冇攞 consent 啦。商業活動唔攞 consent， 雖然張相嘅擁有權係屬於個攝影師嘅，但係你攞佢個樣出嚟做一個商業活動嘅推廣呢樣嘢，好似係民事法上面唔成立嘅一件事。我諗個 model 本身個意思都係就係你同我講聲咪得咯。都係嘅。即係而家唔係唔俾你用，不過你係咁意講聲啫咁樣。但係就因為佢本身講嘅嘢又衰，就導致大家繼續喺度嘈，就醖釀咗呢個咁大嘅一個嘅爭拗出嚟咯。咁嗰位攝影師而家點？後尾件事嘅後續咧，就係個活動取消咗啦，跟住然之後，M 牌咧就一直都沒有回應啦，即係出下其他 post 啊，講下其他嘢先咁樣，但係點知都係繼續俾人鬧啦，鬧緊同一件事啦，跟住後尾就出咗個類似聲明咁嘅嘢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後期擺翻喺度。咁但係大家都係唔滿意嘅，因為首先佢嗰個聲明就有啲內出啦，即係好似過咗個零禮拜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自己睇法啦，我覺得本身你去用張相嚟宣傳呢個活動，而唔係揾佢咧，你已經有誤導咗你頭先講嗰樣啦，誤導咗參加嗰啲人，因為其實我相信。你多與少點都有啲人係因為個 model 而參加嘅，甚至可能係個 model 嘅 fans。真係報海關㗎。係啊，商品説明條例啊嘛。唔係物化嗰個 model 啊，純粹係呢個商業活動係啦，嗰個説明上面有啲問題啫。係啊，咁樣咯。嗱，應該咁講嘅，其實有其他嘅品牌都會做類似嘅嘢啦，但係佢哋個處理就好小心嘅。即係你用任何嘅人嘅一啲樣。嚟到去做一啲宣傳嘅時候，佢都一定係會叫嗰個人簽張嘢。冇錯。咁嗰張嘢內容當然係講得衰啲，梗係保障嗰個品牌嘅公司㗎啦。咁點會保障你啊？啱唔啱先？咁但係都即係唔係都做咗呢樣嘢先，就話俾你聽嗱，用咗你張相啦，攞嚟做呢樣嘢啦，你就同意晒所有嘢㗎啦，咁樣樣。咁但係我諗今次咧係零啦，即係完全冇做過呢樣嘢啦。佢可能有覺得個攝影師自己已經係做咗呢件事啊，即係諗住喂，好簡單啫，你都係咁意同佢講聲啫，你都唔講原來，即係佢可能個品牌自己都俾人跣咗一鑊，佢都諗唔到搞到咁大件事，咁就我覺得係呢個此其一啦，即係肉酸嘅嘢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個處理真係太慢咯，即係我自己同啲 friend 傾啊，其實點解唔係喺低溫一爆咗鑊嘅時候，你即刻
就已經叫做延期呢一單嘢咧，即係你唔使話取消啊，你即係我諗大部分嘅公司都係第一件事就係咪延期咯，係啦，無限期延期咯，等到嗰件事再睇下，喂係咪真係咁大鑊先，跟住先至睇下會唔會再搞翻，即係咁樣啫嘛。但係其實好啦，我嚟講翻啲好説話啦。咁佢都幾成功嘅，即係本身我又唔識嗰個 model，我又唔識嗰位攝影師，又唔識個品牌。品牌唔討論，但係我曲線唔知佢有嗰個活動咁樣。咁而家我3樣嘢都知咗嘅。咁喺個資訊上我係多咗嘅，係咯。又真。但係你知道咗佢已經取消咯，喺你知道嗰一刻。咁都有乜用啊？都唔係佢吸引咗你入去嗰個 page。係咯，個 click rate 哦。係咯。但係其實頭先講緊即係道義上，大家好似行規上係，我要你同意我先可以用你張相，但係事實上法律上即係唔講啱定錯啦。法律上其實有冇得告啊或者點嘅咧？即係當你無啦啦攞咗我張相，我有冇得告你咧？有研究過下咯。咁首先係民事嚟㗎啦，本身呢件事係民事。咁究竟點樣處理咧？就係如果申訴方啊覺得個損失啊係少於75,000蚊，就去小額錢債。係。咁如果係75,000至300萬咧，咁可能係去區域法院咁樣，再大就再上咁樣啦。咁點知我個樣值幾多錢咧？其實嗱就冇人會幫你計到條數嘅。咁但係你係即係譬如小額錢債咁樣，你係要寫訟書，即係你申訴嗰陣時要寫個訟書，你就要 claim 你當中你嘅損失幾多錢。你可以講到幾多錢啦，不過你去得小額錢債就75000樓下啦。咁樣啦，跟住小額錢債都唔使律師嘅，你可以你自己識玩下啲文件咧，你都可以自己再 apply 再俾 depends on 你申請幾多錢，就分 stage 幾廿蚊至到200幾蚊咁樣去入紙，然後就再俾嗰個你想攞錢嘅人要 black and white 送到俾佢，然後睇下佢覆唔覆。但係小額錢債咧，其實就類似係嗰個裁判官每日會處理好多單嘢嘅。咁其實咧好多嘢都要快靚正 black and white。其實你未必去到見官個程序上邊咧，會有好多調解員或者啲文員喺基本上睇晒啲基礎理論之後，就一係就同你講冇得玩嘅，一係就勸你自己搞掂佢。你真係好堅持咧，你去到個官面前咧，個官就會用一種比我哋可以想像到更高嘅效率，就會去裁決咗，甚至會出現你會覺得佢鬧你添，即係覺得你咁戇鳩，主要係咁。當然佢唔會講戇鳩呢兩個字，類似係咁嘅。所以首先你要講到你損失幾多錢，你要計到先。所以其實冇得咁樣玩嘅，即係你即係冇一條例喺度嘅，即係寫住你個唔係又係嗰句，你窮啫。你有錢就唔同啦，係啦，你有錢就有錢就唔 care 嗰75000啦，但係大律師團隊去幫你處理。係啊，最睇下你寫到幾大咯。所以都係窮咯，主要係。但係我其實覺得呢啲嘢搞到咁就唔好睇咯。我覺得如果以佢咁樣，即係可能都出地名咁樣，咁應該少少錢平息到嘅事情，佢都處理到咁咧，其實都幾唔係，我知點解啦。我知我一開始問咧，佢嗰個攝影師嘅身份究竟係職業上好好啊，定係人氣上好好？因為譬如我覺得即係如果佢係一個職業上好好嘅攝影師，咁理論上去處理呢啲商業糾紛或者生意上邊會好有經驗，甚至乎唔應該俾呢啲嘢出現，因為你個個 job 都要 deal with 呢啲嘢嘅時候，你係唔應該俾呢啲嘢出現嘅咁樣，所以先會衍生出我問佢究竟係職業定係人氣。係啦，我唔係要貶低職業，亦都唔係要貶低人氣。我覺得至少係職業嘅 IG 攝影師，即係我唔知你對於職業嘅定義咧，可能係一定要唔係賺到錢咯，有報稅咁賺到錢咯。佢有教班咁點都有賺到錢。有報稅咁樣賺到錢啦，即係譬如佢而家出街俾車親，佢要去索償，佢攞得出手，佢每年嘅可評稅利潤係一個可以養活佢嘅利潤嘅數字，咁就係職業攝影師咯。我嘅定義好簡單。咁佢都職地業㗎喎，我唔知啊，我唔知有冇報。冇理由教班冇錢揾㗎嘛。係咯，實有嘅。實有，分分鐘仲好過做 YouTuber。係咯，咁點解會犯呢種？咁點解佢犯呢種低級嘅錯誤咧？我 personally 即係我唔係好，我個人好接嘅，我咩人都唔識，我孤陋寡聞嘅，係啦，所以我唔識佢係好正常嘅，唔係佢唔夠出名，係啊，但係唔應該犯呢種錯個噃。佢
睇得自己太高咯，可能。即係佢真係諗住你係一個未係太出名，即係或者喺佢心目中，我而家覺得你係唔係一個太出名嘅 model。而家你俾我影完，我 post 你啲嘢出嚟，恩賜啦，係啊，我俾咗機會你啦，即係嚇，我哋自己推斷啫，係咪先？係啊，我覺得係咁樣咯，有機會。咁如果佢真係咁樣諗就〜嗰件事係唯有就係咁講，就係肉酸咯，同埋好係啊，好唔專。即係如果佢係 claim 係一個專業攝影師，咁呢個位有少少唔專業咯。我覺得佢會俾呢啲事出現嘅就係唔專業咯。我覺得就係兩邊條氣都唔順，即係其實可能大家都知嗰件事應該係要咁樣行，但係就係因為條氣唔順，所以佢就揾唔到落台階，其實係啦。咁其實如果你哋話個 model 可能純粹只係想講翻點解你當初唔同我講聲？咁其實個 model 都唔係想勒索佢啲咩錢喎，或者唔係想尋求金錢上面嘅回報啦。佢都係只係話點解唔傾好咗先至出，而係出咗先至再好咯。係咯，咁都係唔專業嘅，即係結論就係唔專業咯。呢個處理手法唯有咁講啦。你唔可以拗噶嘛，即係你。但係間公司嘅處理手法都好唔專業嘅，係即係去到咁多日先至做丁屎咁多嘢，同埋好似講咗等於冇講嗰篇嘢，基本上嗰篇嘢係即係唔關我事㗎咁嘅意思咯，真係。其實我自己喺 Flash 都出咗一段嘢講嘅，咁佢嗰個聲明就係話個攝影師個期唔得啊嘛。哦，呢個第一次個聲明係啊。係啦，咁個期唔得。就同近排又有一單即係攝影界花生嘢又有啲關係嘅，即係分攝界啦。就有個攝影接咗人哋單 job，跟住撞咗期之後咧，就話原本就話連錢都唔退嘛。咁然之後即係死地氣退一半啊嘛。咁但係當然即係嗰個客就係心諗，喂，都唔係錢唔錢嘅問題，而係我個 big day 而家我揾個人嚟影都揾唔到喎。咁即係最大鑊啊嘛！我覺得調翻轉係要賠錢㗎，呢啲咁嘅情況。咪住，係點解唔退全款，淨係退半款啊？唔係啊，嗰單係退足㗎。最後啫。係最後。拗咗啦。拗嗰陣時係唔退足全款啊？最開頭。最開頭好似係。佢個原因係咩？唔退足全款？我唔係太記得個細節啦。佢類似就係話咩因為即係我唔係講緊呢個係一個合理嘅原因啦，純粹就係佢話點解要cancel 咧？佢 cancel 嘅原因就係佢撞咗期啊嘛。咁點解係去呢個而唔去嗰個咧？佢就係話另外嗰個客比較難搞啲嘅。言下之意即係話佢要求，即係佢唔做嗰一單咧。係啊。嗰間公司好大㗎。好勁嘅。我都唔識啊！好出名嘅，唔知啊。但係我覺得最好笑就係你 N 排揾咗呢一個理由，即係雖然唔係一個真嘅理由啦，咁但係其實近排係發生過一單咁樣嘅嘢係有發生㗎嘛，就係純粹因為個攝影師撞期，然之後你又話個攝影師而家撞期唔開你個班，即係其實你好學唔學係咪？你個 marketing 又話嗰個 PR， 其實你哋處理呢個網上危機嘅時候有冇用腦嘅咧？係咪？呢兩單嘢係可以攬埋一齊講嘅喎，即係你一個真係叫做我當你揾翻嚟嗰個叫做專業嘅人像攝影師都好啦。喂，你接咗壇 job 就係要幫我搞個班，你而家同我講話你撞期開唔到，其實佢都要賠啊。suppose 呢個理由都係一個勁不專業嘅理由嚟㗎嘛。你點會攞呢個嚟做個理由嚟到去講話單嘢要 cancel 啫？其實你講咁多嚟做咩啫？你 cancel 咪 cancel 咯，係咯，咪話就係呢單嘢造成咗公眾嘅關注同困擾，跟住就取消。係咯，咪直接取消咯。咪但係或者直頭講話係真係有爭議啊！而家大家將件事擺埋一邊先咁樣，都得㗎嘛。即係唔好夾硬揾個理由翻嚟，which 又冇人會信你嘅根本就。呢個理由點諗出嚟啊？真係。同埋我覺得。呢啲嘢咧，其實真係唔係淨係話退錢咁簡單咯，即係退全數，我自己覺得係一定要嘅。你都冇做過嗰單 job，你點樣可以收嗰個錢咧？即係唔通你話我前面同你傾咗啦，我用咗幾個鐘同你傾，跟住就收你錢？傾嘅值錢㗎，我唔知啊，真係我哇又有衰啲，點解會唔係退全數啦？你話訂金，但係你而家訂唔到啊嘛？我訂係訂你嗰日啊嘛，你都唔出現唔到咁。
係咯，冇理由唔我完全理解唔到同埋我唔知啊，究竟係嗰個工業嗰個範疇係即係譬如分涉呢個工業，佢原來係咁，因為佢 serve 嘅係人啊嘛，即係好人事行先噶嘛，佢係咪就因為咁樣所以可以？因為我唔知啊，我就係知我商業世界我 hold 咗個期係冇可能出現撞期。其實有冇得簽約嘅咧？即係佢哋分應該係要簽㗎，使唔使簽啊？正常都有簽。我估係嗰啲好鳩流嗰啲文件係咪自己寫嗰啲，跟住全部都保障個攝影師嘅，係咪？咁啊唔多唔少都係嘅。改期不用退款。我請你的婚禮改期。喺嗰間公司。我突然間覺得分涉原來都係咁唔認真嘅，即係好唔專業嘅一個工業喎。如果係會出現。最近睇過啦，跟住分涉嘅話咧係落 deposit 啦，咁 deposit 係一般人一半或者成成，應該會有啲有寫嗰啲 regulation 寫得明話，如果改期嘅話咧，有啲就可能會講明話改期要幾多日之前要通知啦。咁可能我當可能1個月前通知，可能都免費俾你改。如果係好急突然間改嗰啲，可能就你要俾多30%錢我先可以幫你改。又或者可能係當日你先同我講 cancel 嘅，咁我就唔會退錢。咁如果係攝影師改期咧？攝影師嗰期係即係基本上條款入邊係冇嘅。無啦啦自己改期㗎嘛。係咯，呢個就係個北位咯。你留得俾我就預咗你一定係得㗎嘛。係咯。咁呢個都係行業，即係你尊重個客啊嘛嘅一個態度嚟㗎嘛。但係我又唔諗，我其實最諗唔明就係點解你去到前一日你先發覺撞期咧？係咯。即係咁啱見到個電話提示啊，聽日有 job，咦兩單，係咪咁樣？咁都係唔專業喎。Suppose 你定係 booking 你會定係再搞笑啲嗰個客，即係個新郎新娘同另外一對個名撞 Q 咗，一樣唔會啩？唔會啩？有啲唔專。我幫佢諗個美好嘅理由啫。實際反駁隊，即係頭先嗰個理由就好美好㗎啦，但係實際上係冇可能㗎嘛。即係前一日喎，大佬。我自己覺得，除咗頭先我話除咗退錢之外，仲要賠錢咯，因為呢樣嘢係一個你令到對方你個客戶有損失啊嘛，即係你令到佢臨時臨急揾另一個人去做 ，which 又可能收貴咗佢喎。咁無論唔講兩個個質素如何啦，個分別如何啦，但係我可能揾另一個，因為太急啦，人哋就收咗個急啲嘅錢。咁你係咪要賠翻嗰個差價俾我先？Suppose 係咁嘅喎。咁可以小額錢債喎。假如嗰個冧心係唔過7萬5，其實呢單 case 係更加容易去小額錢債。係啦，呢啲係去追翻。即係我俾咗錢你，俾唔到適當嘅嘢我啊嘛。係啊。係啊。係咯。但我都諗唔明點解要唔賠足呢？一開始你賠足加自己賠翻突出去，其實已經可以唔使搞到件事嘅。雖然賠翻突都未必得。係啊，都俾人唱嘅，但係未必會開名咁撚嚴重咯。係咯。係啊。同埋我成日覺得做婚嫁呢啲咧，牽涉到好呢個社會都仲有應該有大部分人係覺得呢啲嘢係一生人一次好重要嘅一啲位咧，就會變成。你更加要小心翼翼去處理，因為好多咁情緒化嘅嘢就會好多時唔理性都會變唔理性嘅，一定係啦。係咯，你會影響佢，因為情緒好難理性啊嘛。所以我覺得婚嫁本身就要 cater 一啲咁唔理性嘅嘢嘅時候，你就要更加小心翼翼，唔好俾呢啲咁戇鳩嘅嘢。因為其實你咁多年啦，睇網上面爆呢啲咁樣嘅所謂花生新聞嘅時候，都係講婚攝界嘅啫嘛。你好少會講話影嚿 event 咁樣啦，影個活動咁樣，跟住嗰個活動嘅主辦機構喺度 post 翻啲相出嚟，哇！嗰個攝影影到9唔搭8啊，咁樣將大合照都尾啊，咁樣真係好少咯。係嘅，係真係婚攝先會咁樣。冇人嚟影相啊！突然間嗰日撈 show 啊咁樣。但其實有發生過，我知喎。即係啊，即係我自己都聽聞過係有啲機構揾咗啲攝影嚟，純粹影個 event，跟住撈 show 咁樣都有，只不過唔會攞出嚟講。永不錄用㗎咯喎。係啊，咁當然啦。我自己咧親身經驗，我好多年前拍過一次嘢咧，跟住有個類似主角咁樣嘅演員啦，本身已經 cast 曬啊成啊，去到拍攝嗰日叫晒成隊 crew 翻嚟咧，個演員全日都冇覆過機，自此直至到今日都冇覆過機。咁有型。佢嗰日係我哋全部人出晒去啦，諗住拍啦。咁佢唔喺度拍條毛咩？最主要就係拍佢啊嘛。
跟住就取消咗咯。咁但係你 call 晒 crew 過嚟，錢都要照俾㗎。錢都要照俾㗎啦。咁其實嗰啲係一個損失嚟㗎嘛。對於我嚟講，即係對於呢個情況，唔好開咩，唔好開咩。我就純粹想知咧，呢個情況係咪是但有一方係好弱勢，有一方係好強勢嘅？好大把嘅。唔係啊，好對等嘅。對等㗎。哦。總之佢都唔係好紅啦，簡單啲講。但係咁佢而家仲喺呢個行業生存緊。我唔知啊，我唔知啊，哦係啊，因為佢冇直至到今日都冇覆過機嘅，咁多年之後。哦。係啊。咁我又真係真係冇試過咁樣喎，即係係。拍嗰個對象冇出現就真係未試過。遲少少可能會有嘅，係咩？即係遲到。遲到當然點都有啲嘅。如果製作方遲到，可能係團隊入邊其中一個人，就唔會成個製作方遲到啦。咁你演出方就最多係遲到咯。但係佢專業嘅演出方，佢遲咗，佢一定補足翻晒俾你，即係又唔會同你咁記得咁盡。少數個案啦，呢個又。所以我覺得就係嗰下，無論點都好，其實佢係要賠償呢一個損失㗎嘛，就好似分攝嗰單嘢咁樣咯。即係其實你 book 咗佢，但係佢冇嚟，咁呢個損失係 extra 嘅事情嚟咯。係啊，就同我頭先講嗰個案例有啲似啊，我覺得係。係啦。唔係佢，就算我假設佢當日可能真係出現咗好大嘅事情啦，咁佢都要通知聲，然後即時聯絡翻。起碼揾人幫佢跟進下，然後再睇下之後點樣補救成。我唯有當佢死咗咯，咁我就可能會原諒咯，因為佢都冇覆我機。OK，但係有冇見過佢真人啊？之後冇啊，冇。OK，係啊，冇。佢都唔夠膽見你。可能真係，咁我就釋懷啦。好啦，咁我當佢死咗啦。係啦，唯有咁咯。你自己咧，但係我覺得有時咧，即係講翻 consent form 嗰樣嘢咧，有時唔係。即係講真，唔係單 job 咧，都會丟到咁咩轉頭攞份嘢出嚟俾你簽，即係唔通你拍個片幾條友咁樣，我又同你 friend 地嘅，我又攞份嘢出嚟俾你簽，跟住寫。我講下我自己嘅經驗啊，我唔講啲咁商業嘅 job，反而因為你商業你牽涉到有知名人士或者是咧呢樣嘢本身喺個 contract 喺個商業嘅 deal 入邊已經解決咗啦。咁譬如我講一啲，咁最近譬如拍咗一個用 VR 去記錄某一啲香港地方咁樣啦，咁你知道譬如 VR 拍攝你係好闊㗎嘛，咁你可能咩人都影到啦。你可能咁近嘅杯都只係出現喺畫面咁細個啦，但係可能你10米外嘅人，就算一粒豆咁樣啦，咁我哋行內就係有個字叫四川啊嘛，四周圍都穿晒崩。係冇錯，因為睇晒㗎嘛，咁嗰個品牌咧就都會好緊張，就係話一係你就 blur 咗佢，或者唔好咁清楚個人樣，一係你就遞張 form 過去俾佢簽，係啦，係講緊唔止係人喎，即係譬如嗰個地方係一個劇場咁樣啦，咁你後邊好多宣傳嘅物料，上面都有好多人，佢係連嗰啲都唔可以有嗰個。即係上面有個姜濤生日快樂，影到都要同翻。係啊，咁就大鑊，係啦，咁大鑊嗰啲係咯，即係呢個 case 就係佢會緊張到令到你覺得佢太緊張，但係都只係太緊張嘅唔好啫，唔係你唔會覺得佢唔專業咯，你只係太專業，專業到你驚，係啦咁樣。佢就係驚佢零灰色地帶咯，只可以講。係啊。係咯，即係佢哋就係會相對地做得小心啲咯。但大家都日本牌子嚟喎，爭咁遠。我只能夠講個 marketing 或者 PR 嘅水準嘅分別咯。定係一間有錢有 legal，另外一間冇錢冇 legal。唔係嘅，我諗係有腦同冇腦嘅分別嘅。OK，係咯，所以我就最近經歷咗一個咁樣，即係咁緊，即係佢會把關得好嚴緊嘅。正常都係嘅，如果唔係就。之前佢哋唔會有一啲 poster 就係即係要 sell 一部相機咁，但係然之後個主角身上面有另外一個品牌出現啦。係咪？即係其實呢樣嘢係我覺得係我哋自己行內嚟講係大忌嚟㗎嘛。即係唔好理嗰個品牌關唔關事啦。少你都黐一黐走個 logo 啊。係咯，即係
我諗呢個係咪叫做 common sense 咧？喺大家眼中，但係而家好似變到唔係咁重要，即係定係啊咁啱有人會忽略咧？即係我真係諗唔明。我覺得係多咗啲自媒體，好多唔同嘅 media 做嘢，而好多人唔係出身喺呢行咧，佢未必知道哦，原來要咁樣嘅，原來要尊重翻人哋個 brand。即係突然間由一個素人，而家突然間叫你喂，你幫我做壇 commercial 咁樣，跟住佢就即刻哇搞唔掂啦。係啊，即係咯，但其實我哋自己嚟講啦，即係假設啊，今日呢一件事，我哋喺度拍緊片，我當係 Sony sponsor 嘅咁樣計啦。咁但係其實呢度有支鴻福堂都已經唔出得㗎啦嘛，係咪？即係雖然佢同佢係冇直接嘅利益嘅關係，咁但係喺我哋行內嘅 sense 就係，喂，佢就係要遮咯。唔係我自己嘅結論一樣嘢，但係我自己嘅思考過程係唔一樣嘅，就係譬如我睇套 Netflix 嘅劇，佢入邊突然之間有幕飲啤酒嘅場口，佢飲朝日，咁我就知哦，朝日俾咗錢。係啊，我會係咁樣理解咯，我唔係理解佢哋有冇關係。我諗你俾佢出得嗰個牌子就係植入式。係啦，但係佢做咗嘢咯，係佢做咗嘢啦，係啦。你嗰個前提係因為你喺 Netflix 睇到，你知道佢個 production scale 係應該係會做足呢啲嘢嘅，即係佢應該係唔會係㗎，唔會冇同朝日級個無啦啦幫佢賣廣告咁。咁我睇翻 local 電視台，你出，因為你唔出得咧，就通常就好撚奇鳩怪怪嘅，即係譬如你用某隻紫色樽蓋嘅水，但係你冇咗張招紙，你就知道哦冇俾錢。我哋以前出得就以前拍劇成日都係咁噶啦，你係可以呢支嘢可以出鏡，但係你咁樣揸咯，你唔可以咁樣揸咯。但係咧，即係我以前都有剪劇啦，咁我哋最後一步要過審啊、成啊嗰啲，咁有時咧，即係有啲情況下咧，你都唔知點樣處理，即係有個 shot，影到對面海嘅，講緊尖沙咀海旁咁樣影到對面，你知嗰度幾多個招牌㗎啦，咁。你 blur 又唔係 key 又唔係，避無可避，又一定要用喎。咁所以其實係最後都係鑑生用，睇下過唔過。唔係啊，嗰啲招牌俾咗錢嘅，佢招牌咁貴買撚咗喺嗰度，就係貨過撚過去影就會影到佢。但係嗱嗰陣時咧，其實佢執得最嚴嗰陣咧，有同我哋講嘅，即係某台咧有同我哋內部咁樣喺度講嘅，就係佢你影到嘅固然唔得啦，但係去到最嚴重嗰樣嘢咧就係。佢 blur 咗，但係如果個觀眾佢估到都唔得。咁睇下個觀眾個見識有幾廣㗎。所以嗰陣時咧，紅色罐嘢一定係可樂啦。係啊，但係嗰陣時我哋睇住呢張咁嘅 memo 嘅時候，我哋心諗乜嘢咁樣？咁其實唔係喎，咁其實大廈名都係㗎，不過會避嘅呢啲你要知道。即係我哋盡量都會避。咁但係你以前嚟講喺條西洋菜街拍場戲咁樣，點避啊？係啊，係咯，冇得避嘅喎。咁但係就都係即係睇得到，就係呢啲嘢喺 commercial 嘅世界入邊係真係好敏感啊！你係冇理由會犯嘅一啲錯誤嚟啊嘛。咁所以我就話佢哋有腦同冇腦嗰個分別咯。你自己平時拍 YouTube 有時都會請嗰啲 model 嗰啲咧，你都會唔會都要冚清楚定係點樣？定係有時咧 friend 唔係即係 friend 冚㗎啊！呢條片就會擺上去，就永遠都會喺 YouTube 度見到㗎啦。係啦，嗱，真係最基本。我有陣時見到有某啲相機品牌或者鏡頭廠，佢有請嗰個 model 喺佢啲片或者佢啲 poster 嗰度出現嘅，咁我都有問。你同嗰間嘢有冇簽訂啲乜嘢？即係而家你同 A 牌宣傳過啦，你而家我揾你做 B 牌嘅嘢，去咗 Sony 咁樣，得唔得先咁樣？即係都會問咯。係啊。唔係咁，如果你商業嘅話，你直情有啲嘢係有 usage 先。譬如呢個 talent 呢個 celeb，佢1年前拍過某啲 setter 嘅廣告，咁佢1年內簽咗唔可以接嗰個 setter，都有啲甚至乎。不過有時甚至乎係，就算佢條文上過咗，但係佢嗰個廣告如果太出名、太深入民心咧，短期內你都唔會互用。其實都唔係話益咗邊一方，而係調翻轉係你都唔想人哋誤會咗。又或者人哋個品牌都尷尬啊嘛。係啊，其實呢啲係死啦，可能係因為我喺呢個行業太耐，我覺得呢樣嘢應該係好常識。點解要值得攞出嚟講咧？唔係好似呼吸咁。
咁自然衰過呼吸。嘅啦咩？即係你自己都會 aware 啦，即係你甚至乎你自我審查得仲犀利啊！你見到所有嘢都會。咁你平時有時拍廣告嗰啲，你會唔會審查下？嗰度遠處有個人見到個樣，定係呢個 talent 可能佢未去到嗰個個人都識，又或者有某個知名度。可能你當佢特約咁樣，我唔知我用翻劇嗰啲 term 特約咁樣，就唔使簽咁多嘢，又或者甚至係臨時就唔使簽咁多嘢，會唔會有咁咩概念咧？其實如果你話廣告啦，咁你都係得幾款人嘅啫，一係一啲事咧，即係有啲有名氣有經理人公司會幫佢 manage 晒呢啲嘢，咁嗰啲就通常唔使我哋煩惱嘅。但係譬如有時係去到你 suggest 一啲 model 啦、talent 啦、素人啦。咁你本身你都會，首先你會幫佢起晒底先至遞出去啦。咁客戶揀就可能客戶因應佢個樣而揀咁樣，即係人嘅話會係咁啦。咁譬如你去到現場，你拍攝嘅所有嘢，你都係會，簡單啲講都係嗰句啦。邊個出錢就你梗係為邊個嘅利益着想啦。咁所以你喺維護利益至上嘅資本世界底下，你係唔會有任何犯錯，因為任何犯錯就令到你冇錢。係咯，甚至乎即係永不錄用啊嘛。係即係個客喺現場都會睇到嘅。係啊。佢有時可能即刻會出聲講佢嘅 concern。如果你同佢喺現場解決咗，就解決到咯。係咯。唔會嗰啲。我突然間諗起一單咧，好似有少少似地嘅事情咧。我唔係好記得詳細點樣，類似就係拍劇有隊 crew 就去咗個地方，就去借咗人哋間鋪嚟拍 which 其實人哋係唔俾嘅，跟住掉個 walkie 入去，派兩個演員入去拍兩個 shot 出翻嚟嗰單嘢，係咪有單嘢？電影嚟嘅。電影嚟嘅。係電影嚟嘅。賀歲片嚟嘅。我記得係講個好多好複雜嘅。本身好複雜嘅人事上面嘅東西啦，咁但係結論就係，因為咧拍嘢行內嘅人咧，有時咧講笑，即係講笑嗰度咁講就係，其實平時咧你可能行到出街咧，自己出去就好細膽嘅，但係你拍嘢咧，叫你抬棺材都 OK。係。即係總之，對於有時拍嘢嘅人嚟講咧，拍嘢就好似嗨咗嘢，或者你腎上腺素急升，令到你會做好多你日常會覺得你會做，但係去到現場你會為咗解決問題而出現嘅情況啦。咁我深信喺嗰個例子入邊都有某啲，總之要解決咗佢啦。咁樣，但係又溝唔掂啦。跟住有啲人又可能有啲演出方參與嘅人又話我又唔知可能識佢，跟住以為講咗又冇講啦。其實調翻轉就係好似頭先人像班嗰樣嘢嘅複雜版，灰色複雜版就唔係咁單向嗱，因為當中一定係牽涉好多唔同嘅 parties 同埋好多嘅溝通嘅存在啦。咁最後都係溝通問題咯，係唔應該出現咁樣嘅情況嘅。我覺得如果你話呢單嘢咧，其實只需要咧。喺一個劇組入邊，個最高領導講咗一句嘢，就係話唔撚你啦，你哋搞掂佢啦。係啊。你係咪聽好多呢啲？喺嗰度拍啦。總之係咁樣啦。咁你就全部人都係要完成㗎咯喎。唔理你導演、製片、crew 更加冇 say 啦。其實喺嗰個階段係咪？又或者孭飛嘅話都未到啲 crew 孭飛嘅，即係都係啲應該係大佬孭飛啦。但係 crew 就係。即係以我哋自己個身份嚟講，你今日係導演嘅，你而家話喺呢度要拍場咁嘅嘢，偷拍又好，點樣拍都好，我哋咪幫你砌咯。係啊，就算有人咩阻攔我，咪同製片講啊。我哋都係繼續喺度自己搞㗎啦，都係咁樣㗎啦。roll 曬先，同埋去到嗰個程度咧，我覺得有時唔係你真係唔係錢嘅問題啦。今次可以終於講啦，唔係錢嘅問題，係件事唔係咁運作，即係對於受害嗰方嚟，自覺得受害嗰方，嗰件事唔應該咁樣做。我唔係求，我又首先我唔係貪你嗰個錢。如果我貪你嗰個錢，我應承咗你，但係我唔俾你入係一件事啊。但係如果我由頭到尾都冇應承過你，我又 serve 緊一啲我嘅商業嘅東西嘅時候，我唔係為咗嚿錢
你俾有錢我就即刻可以入嚟拍。所以呢個因為你譬如你講緊嗰樣嘢啦，譬如舉個鳩嘅例子就係譬如話街上面總係有條戇鳩仔一定要攝喺我哋隔離出到鏡嘅，咁你極端嘅解決辦法唔犯法嚟講就係你塞5嚿水解決佢啦。咁有時樓上裝修要收音，通常都屌走佢。你樓上要收音，咁你真係俾5嚿水解決咗佢嘅就5嚿水出嚟解決咗佢啦。咁如果呢度有個一線嘅聲要等住一句嘢收工嘅時候，係咪先？咁呢個叫用錢解決到嘛？但係嗰個 case so happen 就係唔可以用錢解決嘅，但係又要解決咗佢先至會就會咁咯。但係我覺得都可以用錢解決，即係如果你嗰下即刻揞個咩錢塞落去到咁樣，即係講劇嗰單唔係戲嗰單啊。咁你要個最高領導或者個製片做呢件事先得㗎嘛。係啊，所以都係錢嘅問題咯。即係我包咗你個要喺台底做，因為我覺得咧呢個係士氣嘅問題。我假設即係因為香港電影工業表現都唔係幾好啦，即係錢 budget 好多限制啦。咁如果你丟緊成個製作嗰陣時，你可能丟緊冇錢啊，拍下膊頭。但係突然間，譬如講緊，揞30萬拍咗呢個場口佢啦，喂你30萬又唔得出嚟，咁你平時嗰啲 OT 計足啲啊，或者所有嘢大家開心啲，飯盒足啲，其實你對成，即係我覺得，就算你用錢解決，你都要私下啲，就唔好真係叫個 crew 即刻低頭30萬現金行入去咁樣，咁個 crew 唔開心啦，無論個 crew 咩單位都好啦，應該都唔開心啦。即係我咁講，雖然都冇乜可能係咁樣解決。有冇遇過呢啲類似情況 Stephen 偷拍啊？即係喺拍攝途中有啲持份者衝出嚟話要收翻你哋錢先俾你繼續拍嗰啲咯。其實呢啲又唔係直接我處理啊嘛。係啊，你有嘅旁觀見到通常係點處理嘅咧？通常都係以前就有啲劇務或者製片走去搭下膊頭啊，咁其實我諗最後都係咁樣解決㗎啦，唔係可以點啫？係啊，實有嘅喎。我有一個100% 真，但我唔可以透露來源同埋人名唔講得嘅一個事件，就係譬如租咗一間屋拍一個劇集啦，咁聽聞丟嗰陣時咧，就係話冇啊，幾個人入嚟拍下嘢啊，租你半個月咁樣啦，先算啦。咁啊拍嗰日咧，咁啊唔係幾個人啦，當然係20幾個人或者30幾個人咁樣一齊上嗰間屋啦。跟住咁拍下咧，就一撳鐘喎，咁就係屋主啦。咁就話你又話幾個人，你而家唔係幾個人喎，跟住你又咁大陣仗器材啊，同我 expect 嘅完全唔同，跟住唔俾拍啫就。咁嗰個景就係主景嚟嘅。係啦。咁嗰個演出方一線嘅 top 咁樣嘅，咁企咗喺度啦，跟住大家又唔知點嘅，因為你又跟住嗰個屋主係講外語嘅，咁我唔理你邊個，我亦都唔識邊個，總之而家就唔俾拍，要即刻走，咁就真係要即刻走。呢啲係錢。叫個演員自己攞住部機影自己一個人啦，而家咁樣。唔係啊，因為嗰件事搞到咁，又話總之就係話，譬如屋企啲牆又花晒啊，啲嘢又移晒我位啊，咁樣即係。我都聽過係有類似咁樣嘅事。即係你用一個 book Airbnb 偷拍嘅方法去 book 嚟拍一個諗住係大嘅話題劇，揾埋一線 top 嘅名人嚟做主角，但係你搞到咁樣，已經嗱錢係可以解決問題呢件事，但係開拍之前就要用錢解決好呢個問題，就唔係你現場賴咗嘢再用錢嚟解決呢個問題。我覺得嗰件事都係包咗你啲牆花晒㗎啦，咁樣咯，要同佢講明先。其實係可以嘅，即係你夠睇下，其實同埋睇下邊個求邊個咯，邊個強勢，邊個弱勢咁樣咯。所以其實拍得嘅通常都係嚟去嗰啲屋㗎啦，因為嗰啲預咗做慣做熟。係啊，除非你要揾啲好奇怪嘅景咯。香港拍嘢真係好難，你都講真係好難，好難啊！揾景真係好難。係啊。頭先講開你話一拍嘢咧，啲人腎上腺素激增，跟住就會做啲咩咧？跟住我諗起咧，你哋講揾景啊嘛，同埋之前我睇嗰啲 post 定唔知書定唔知咩啦，總之有人分享就話以前咧有個導演點樣做嘢嘅咧，即係佢去到現場啊，我想要呢條巷，但係呢條巷入邊有條燈柱好唔靚，
跟住佢哋最後嗰個處理方法咧就係鋸撚咗條燈柱，下一日再裝翻上去，係咁樣咯。我純粹覺得呢件事真係都幾瘋狂，即係就係你平時未必會做，但係你拍嘢嘅時候就會做嗰件事。鋸就冇聽過嘅，扭飾佢就 always 㗎嚇。係識曾經啊就識就好咩啦，佢係係就係啊常態嚟嘅呢件事。以前我去過澳洲拍嘢啦，咁嗰陣時真係啲航拍機都未係咁盛行啦。咁同埋如果你真係揾真嗰啲航拍咧，即係好專業嗰啲咧，就好貴嘅。嗯，係啊，咁跟住咧，我哋又要坐小型飛機去由一個地方去第二個地方咁樣，嗯你都要拍少少，即係叫做飛機 shot 啦，由個飛機拍落去影翻啲景啊咁樣。咁嗰個小型飛機咧，我哋就可以打開門㗎。嗰陣時咧，我就個導演話要拍少少咁樣嘅飛機 shot。飛機定直升機啊？小型飛機。小型飛機。小型飛機打得開門㗎？可以。係啊真㗎嗰啲話。係啊。哦，嗰啲唔使擔心氣流扯出去嘅，佢唔係好高嘅高度好矮嘅咋。唔係好高，但係都夠跌死嘅嗰陣。係。咁但係個導演一講嗰句，我即刻伸咗部機出邊拍咯。咁撚用嘅。係啊。係。但係哇，嗰啲風係真係勁到咧，真係好似係咁俾一紮嘢咧，係咁撞埋你度咁樣。即係你好似坐喺海邊咁樣，兩隻腳晾喺出邊。都唔係海邊咁樣。唔係啊，個危險度應該再高啲。即係一手攬住張凳，另外一隻手就伸佢出去咁樣樣咯。哦。係啊。好搏喎！嗰陣時就年少氣盛啊，癲啲咯。而家可能會諗清楚少少。而家可能會攞經驗同埋預視力去解決一啲問題咯。如果可以嘅，即係盡量都避免腎上腺素上升嘅情況咯。咁所以我覺得香港面臨腎上腺素上升嘅工作人員應該可能係劇組或者電影會多啲。一定係。廣告就希望好多嘢可以事前正路啲啦，做翻啲先啦。係咯。我哋以前有個笑話㗎，即係都一個真實嘅笑話嚟嘅，即係去到外國咁樣拍，又係拍劇啦。咁然之後個監製話：喂，我哋呢度偷拍㗎，嗱搞掂佢啦。咁但係一嚟就話：我哋擺4條直軌喺嗰度啊。好入 full check 先咁係啊，10支啦咁樣。偷拍，直軌低調啲，快手走。但係點知都係擺4條。百零個人啦咁樣。係都幾好笑㗎。不過有啲地方係好唔係你想偷拍就可以偷拍到嘅，即係啊，佢可以。法例好嚴。其實最慘就係事後先周你嘅。哦，係啊，係啊。係啊，你拍完跟住出咗街，佢先至話：喂，你搞啲咁嘅嘢，罰你啲錢啊嗰啲咁樣，都其實仲大鑊。係啊，都麻煩。好似日本呢啲，你要申請得好足，係啊，先至可以進行拍攝。當然你真係嗰啲 one on one 嗰啲 vlog 咁樣拍法，都仲可能唔使。但係你牽涉到要駐足咗10幾20個人，我先唔講器材嘅數量啦，10幾20個人停留喺一度，好明顯又攞行晒啲嘢，咁你都走唔甩㗎。係啊，一陣間你去到拍下，你俾人 stop 咗，你仲個損失可能仲大，因為有時出外景 budget 本身真係會係細啲㗎啦。你仲要你 afford 唔到個時間，因為你可能你唔會預去10日大拍1日嘢㗎嘛，你係預2日大拍3日嘢咁樣。係啊。咁所以你本身就係超額完成嗰件事嘅。係 afford 唔到嗰個損失嘅。呢都唔係錢可以解決，唔係錢可以解決嘅問題。其實點解會腎上腺素上升？即係嗰件事係拍唔到，唔可以拍唔到嘅咩？即係唔可以去第度拍嘅咩？呢個我覺得係呢個係世代之爭。我覺得係拍嘢嘅人嘅一個執着。係咯，又可以話執着咯。但係我覺得呢件事隨住而家咧，即係好老土、好老生常談，就係話，譬如 Gen Z 呢一代人可能會諗多啲自己嘅生活上面嘅嘢，或者生活嘅 quality 要滿足多啲嘅情況，喺酷界咧都有一定程度嘅影響。我覺得而家啲人會嗰種，如果真係唔得就真係就算啦。嗰個係冇以前咁強啦。以前真係好
鋸燈柱都要照拍。好犀利係，即係抬棺材都會同你抬出去嗰啲嚟嘅。但係而家係我覺得係冷靜翻嘅。咁我覺得呢件其實呢件我對我自己覺得係好啲，因為有時我都唔明白其實如果牽涉到人身安全啊，係咪真係值得去同埋你好多呢一行嘅人都叫做自僱人士啦。咁你自己對於自己嘅保障係咪？即係咪真係值得完成人哋口中一句鳩噏就去 risk 咁多嘢咯？我自己你咧，定係你唔認同我呢個諗法咧？即係應唔應該繼續上先堅持啊？如果要你去崖邊嗰度拍，完全冇任何安全措施，冇任何安全措施。以前真係嗱嗰陣時又唔係話冇安全措施嘅，即係又係喺某台嘅時候咧，咁啊〜拍一場跳樓嘅戲咁啦，我嗰時仲係做緊僆仔嘅，係做緊僆仔咁樣。我睇住個攝影師點拍，咁佢個導演就係話想喺個樓嘅側邊，咁就係拍嗰個跳樓嘅人個 POV。係真係啊！屌，咁你咪企喺個邊嗰度，跟住咪 pan 部機落去下邊咯。係啊。咁但係就零安全措施，又唔係零安全嘅，有條帶紮箍住喺條腰度，後邊有個武師拉住，人手拉喎，即係咁樣樣咯。咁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你跌落去10個人都拉唔到你啦，係咪先？係，但係同埋你拖住部機，即係嗰陣時都仲係用緊啲 beta 機咧，都20磅啊嘛。你咁樣要 pan 落去喎，其實你個重心都腰肩都唔係咁好受啦。係啊。咁我自己就其實又係咁啱今日咧揾翻一張舊相咧，就係喺啲又係嗰啲觀光塔咁樣咧，好興就係你可以行出去行一個圈咁樣。我哋又試過出去拍嘢咁樣啦。其實我自己係好畏高嘅。係啊，咁我基本上一出到去咧，哇已經心諗大鑊啦咁樣。點解你畏高又可以喺飛機度拍嘅之前？所以咪就係一 roll 機嗰個頭先佢講嗰樣嘢咯，就係體現咗喺呢個位啦。你驚死你嗰刻都將嗰啲嘢唔記得晒咯。係啊，真係好驚，哇太恐怖啦！我到而家都仲係好記得，同埋仲要係有個位咧要玩飛索嘅喎，即係喺個樓嘅，唔係 POV 係任何一個出咗去行嘅人，你都要經過嗰個位先至翻到去。咁就喺嗰棟樓嘅外圍咁樣，咪吊住條繩咁樣瀡過去咯。咁我都心諗，唉，真係搞唔掂啊！但係都冇計嘅。係啊，但係一飛咗出去咧，即係仲要拍埋個 POV 咧。攞跟住轉咯，會係咪？最慘原來係拍唔到嘅。因為你會係咁轉咯。係啊，係咁去打白鴿轉咁樣。係啊，尤其是你有攞住嘢就更加會。哇！跟住仲要落地嗰下係背住落喎，即係你睇唔到幾時到。嗰下真係勁驚。係啊，但係又係嗰下即係一 roll 機就乜都唔記得。咁如果而家再有個導演叫你喺飛機邊嗰度，又係咁樣一隻手捉住，你幫我拍啊！我可能都會伸出去嘅。都會。係啊。OK，我想講嗰樣嘢有啲認真嘅，即係唔係咁唔快樂嘅。我係因為突然間坐喺度聽啦，總結咗啦，我係諗其實呢樣嘢本身唔 exactly 淨係關拍嘢事，係人性嚟嘅。即係譬如啦，你好細，你去做一啲你好中意做嘅行業，做一啲你好中意做嘅嘢，你每一樣嘢都如果未試過嘅，你就會試，或者如果嗰樣嘢為你提供到刺激嘅，你會突然之間好撚想去做嘅。但係當你做同類型啦，就算唔係同一樣啊，同類型嘅嘢，有時經歷咗好多啦，啲風浪都開始見到啲啦，咁可能下一個風浪嚟，你先覺得佢勁咧，可能係要大啲嘅風浪啦。咁所以就開始你會冇咁多腎上腺素，會為啲小事而分泌啦。但係當去到某個點刺激到你咧，你都係會有嗰樣嘢。所以我覺得除咗頭先話而家越嚟越少，越嚟越冷靜，一嚟係本身你好多嘢經歷過，或者個行業經歷咗，你分享翻，或者個製作模式唔同咗，令到以前難啲解決嘅嘢唔使咁難去解決啦。各樣原因之外咧，本身應該就係做唔同嘢都係咯。即係譬如你揸車，你今日揸100覺得好快，你第二日要揸150你先覺得好快，跟住可能200你先覺得好快咁樣。所以可能唔想認老嘅，但係純粹只係話你經歷嗰樣嘢多咧，你就會
用唔同嘅心態去面對。咁一定係嘅。係啊，所以佢今時今日都係會申部機出去嘅，不過佢嘅方法可能會唔同咗啦。係啦，但係唔會反對。會多咗個經驗喎，就係知道哇，好大風啊！係啦，所以部機上邊有機會甩嘅嘢，我會將佢掹晒出嚟先。反而係保護部機先啊，或者輕啲先。就諗一啲掹停係咪？因為你其實真係有機會揸唔實。係太大風啦。係咁。即係頭先你講嗰樣就係你哋經驗多咗之後就會有冇咁容易腎上腺素飆升啦。咁而家其實仲有啲咩係會令到你哋覺得哇好想拍啊？又或者哇你叫我笨豬跳我都拍啊！你叫我冇降落傘咁樣跳落去我都拍啊！有冇啲咁嘅嘢咧？呢個我有問過自己喎。係。即係究竟如果真係要我拍笨豬跳我或者係跳降傘得唔得咧？我仲係答唔到自己嘅，即係喺呢個你都伸咗出去咯，唔爭在啦。呢一刻我仲係答唔到。係咁有冇啲咩好想拍咧？唔知會唔會去到嗰一刻，即係可能成嚿嘢，或者係得我可以上到機嘅。哦。係咁，我會唔會照跳咧？我都答唔到你。係啊。或者可能見住隻紅燈嘅時候，嗰下會跳咯。有冇啲嘢好想拍？又可能係刺激。因為我覺得影視製作，除非你係出錢嗰個單位，即係譬如我唔知點解突然間執到200個 Bitcoin 咁樣先算，咁我就開始諗拍自己嘅嘢，咁我就會可能就會揾好多自己想拍嘅嘢拍。但係翻嚟現實就係，如果你好被動嘅，即係無論你係電影、電視劇集定係廣告，你製作方係好被動，即係人哋做好晒前面大部分嘅諗法，就算個方向諗咗啦，你都係做執行上嘅嗰 part 嘅少少創意位咧，就係好睇，唔係你想拍啲乜，係有時你會接到嗰個題材，如果係你覺得你好拿手，而好拿手得嚟。有啲位有啲新意，令你可以好穩定拿手地發揮，然後 achieve 到某一種 quality 或者某一種嘗試咧，咁可能係個興奮嘅位咯。係有矛盾嘅。頭先我咁樣講，咩叫拿手？拿手即係可能你做得好多，但係我意思拿手嘅就係話你好擅長某一種嘅表達方法或者製作方法，而今次可以應用喺呢一個題材上面，咁樣嘅結合就可能會帶嚟呢一種興奮。唔知係咪好抽象啦？總之咁樣理解啦，咁樣理解就唔係話好單一咁去做某一個細嘅動作，可以好腎上腺素。咁有冇啲咩 idea 你係想 execute 出嚟？即係你話有啲可能已經拿手咗，但係你又有啲新嘗試想試嘅嘢。實有嘅喎，係嘛？係，尤其是我自己係一路都會覺得，我咁耐以嚟所拍嘅嘢咧，係全部都自己都唔滿意嘅。其實係咪一定睇翻之前嘅作品係一定會滿意？一定係，即係我自己都會諗咧，我成日都唔敢開嗰個 story 出嚟睇翻以前嗰啲咧。有時你要剪鋪貨咩都好咧，你睇翻哇〜搞唔掂，剪唔落手，冇一個剪落手，冇我零鋪風 sorry 咁樣咁咯，最後都係會都係咁樣咯。所以實係會有啲嘢係想係再拍得再好啲嘅，任何嘢咯。即係都係拍翻之前拍過類似嘅嘢，但係就 execute 得好啲咁嘅意思。係啊。有兩種嘅，即係我有兩種嘅，有一種就係。如果同一個 brief 我去再做，我有冇可能再做好啲呢？我有研究過嘅。我覺得有啲係冇㗎啦，因為當時嘅所有時地人資源限制，你做到嗰樣嘢就已經可以做。反而係我想講嘅就係，如果未來我可以用到呢一樣嘢嘅經驗去做下一樣嘢好啲呢，咁我會覺得係成立嘅呢樣嘢。但我又唔係成日覺得以前拍嗰啲嘢真係好核突同埋好唔好嘅，我又冇。如果唔係就對以前嘅客戶好唔公平嘅。咁因為你太出色嘅。係啊。唔係，只係因為但係我個人好撲街嘅，我個人咧係一收機我就開始檢討當日嘅，開始捉住所有人。我一 cut 機其實一 cut 機嗰下我都已經諗翻頭先嗰個梳有邊個位係爭少少啊，都會諗嘅喎。
係啦，但係就未至於話去到以前做嘅嘢一定唔好，我又唔會去咁悲觀。但係你會見到啊，點解以前唔識點咧咁樣噶嘛？細位會嘅，但大位都因為你應該咁講，我哋即係都叫做呢一行嘅專業人士啦。咁你以前做嘅嘢都有以前嘅一個考慮。一個思考先做出嚟，結果唔應該係太後悔嘅。除同人鬧交同屌柒人就另計啦。咁但係你真係做嗰件事係唔應該太後悔嘅，因為佢係經過計算、經過思考㗎嘛。係咯。只不過如果我今日用我今日嘅知識同經驗去再思考同一件事，先至會有唔同咯。但係好複雜、好矛盾嘅，因為嗰樣嘢我嘅經驗同知識係由嗰件事得翻嚟嘅，而如果我用咗嗰件事得翻嚟嘅知識同經驗去應對同一件事咧，又會有唔同嘅結果，所以係沒完沒了嘅一種推動力。即係你意思就係衰過先知點樣做得好，而你冇得用翻好咗之後嗰樣嘢嚟衡量點解之前做得唔好。係咯，都唔關拍嘅事，嗰都係人性嚟，係人咯。同埋其實不嬲都講，即係攝影師同攝影嘅玩家之間有一個都幾明顯嘅分野，就係攝影師係好容易會知道你而家影完呢一個咁樣嘅畫面，佢有啲乜嘢需要改善，甚至嗰個 shot 用唔用咯？此其一啦，係啊，即係點樣去再改善呢樣嘢咧？咁呢個就係你個基本嘅技能嚟㗎嘛。所以好難話做到一樣嘢係喺你當下會覺得，或者係你之後都覺得100% 完美冇缺陷嘅，即係唔會咯，我覺得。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個預視力咯，即係我劇集都係嘅，廣告都係，就係你未拍之前，你全部嘢都係喺個腦入邊諗，然後未成就算你有去睇景啊，就算你有去 fitting 都好，你都係憑空去諗。但係咧，我覺得個專業位就係你憑空去諗，現場唔應該同你憑空嘅諗有爭太遠。如果程度差嘅，唔應該俾你諗嘅差太遠。如果程度好嘅，只會比你個諗出嚟嘅嘢更好。或者你要現場有咩意外出現嗰陣時，你要即刻去做一啲救亡嘅措施，令到件事唔好偏離得，起碼唔好偏離得你原本條底線太低。所以你諗你嘅前期係一條底線嚟嘅，我成日覺得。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前期諗係諗到最好嘅 execute 出嚟底線。咁呢個我唔討論，因為我覺得冇對錯嘅，係個價值觀嘅問題嚟嘅啫。咁呢樣嘢就係點樣由開始到結束都係喺一個 range 入邊去發生同執行咯。而頭先我哋成日話腎上腺素出現嘅位就喺救亡嗰下，通常救亡先會需要腎上腺素呢樣嘢。咁但係隨住你個製作年齡年資上升咧，理論上嗰啲救亡招數嗰個 concept 應該係差唔多嘅，嗰個 methodology 應該差唔多，係點樣 execute 嗰個唔同啫。係，所以呢個腎上腺素分佈 suppose 隨住年齡去向上咧，就唔應該咁多嘅。係啦。咁你哋有冇啲嘢係俾錢你，塞幾多錢你都一定唔拍嘅？冇一個，因為呢件事本身就冇可能發生，因為呢個世界冇嘢係錢解決唔到。冇一個人係可以有一個無限嘅銀碼去解決呢樣嘢。我暫時嚟講，我諗唔到有啲咩底線喺呢一 part，所以好難成立嘅。即係我好難答你，因為我就算答你，你都會有一個銀碼可以推到嗰件事嘅。如果喺一個站在職業嘅世界，即係咩叫職業？即係你賺錢，你要養活你自己，你要生存嘅時候，應該冇乜一個銀碼會令你唔做某一樣嘢嘅。如果個銀碼真係夠大，嗱我咁講啦，因為咧曾幾何時，好似1-2年前咧，就有一個我唔知係 app 啊定一個網站啦，鹹濕嘢嚟嘅。咁就佢係會去到即係嚟到香港咧，就會要拍一啲 AV 嘅。咁我唔知係
真係好似日本嗰隻 AV 咁樣定係點啊？總之你個內容都係拍搞嘢㗎啦。咁但係就我有 friend 係開過呢啲工嘅。咁嗰一刻嗱，因為我個窿路就冇佢咁講啦。咁我都有嗰刻，我都喺度諗啊，如果人哋揾我嘅時候，我拍唔拍咧？我有諗過嘅。你覺得嗰個 barrier 喺邊咧？即係你個心理障礙喺邊個位？即係我唔想拍呢啲嘢啊，好低裝啊，定係哇唔識拍喎？定係點樣？我障礙都係諗緊係我屋企人或者我女友點諗啊。開工啫。咁我有個唔有趣嘅答案答到啦。如果啱啱咁樣，我覺得危害人身安全嘅唔拍，即係我本人嘅人身安全嘅嘢唔拍。即係譬如跳落去就唔會拍啦。係啦。咁即係跳降傘唔拍。跳降傘都可以係安全嘅。咁你可以將個風險管理到個風險好低，即係任何嘢都有風險。即係我行出街拍嘢都會俾車死嘅。但係如果你直接叫我而家就咁跳落去，然後俾2000萬我唔會拍嘅，因為我都享受唔到嗰2000萬。係所以雖然係唔有趣，但係都好難會成立啦。另外就係可能你會為你構成刑事民事嘅嘢就唔好拍咯。即係譬如你要攞住支真槍行入去個金鋪度拍一個 POV 喎，刷個 POV 擺咗支槍打劫，會拍㗎。咁但係當然唔需要，因為你係啦，你唔即係你話我要拍一個 POV 爆頭嘅，咁唔會拍㗎嘛呢啲。係咯。我又諗到仲有一個可以 challenge 你都有機會。你頭先話錢可以解決到啊嘛。嗱，如果你以後10年你都要拍呢個杯吉 shot， 你拍10萬個 shot 俾我，10萬個都要唔同嘅，我俾10億你拍唔拍？10年喎，以後10年你淨係拍呢個啫，你唔可以拍其他嘢。唔使討論10億冇所謂，唔拍呢個。即係你以後10年淨係拍呢個杯喎。因為我知道我10年內拍其他嘢都唔可能有10億啊嘛。咁我10億到每一日拍。呢10年你只可以拍呢個杯。咁呢度個翻工，每日翻8個鐘，賺幾萬蚊咁樣。你爭咗一樣嘢，拍唔到有咩後果先？拍唔到冇嘢㗎。拍唔到冇嘢，梗係拍啦。但係你拍咗先有10億咯。係啊，你拍咗10萬個 shot 俾我。拍咗先。咁呢個 OK 嘅，呢個我嘅樂趣好少嘅。你淨係可以拍呢樣嘢喎，10年。得㗎啦，冇收工㗎嘛，我唔係24個鐘拍佢啊嘛，我一日拍一組啫。你會唔會咩？呢個好現實嘅問題就係你當呢個係職業嘅話，但係唔係其實你呢個例子係好好㗎。咁譬如有好多人係，譬如 let's say 係拍一啲好沉悶嘅嘢，即係譬如唔好話沉悶，對唔住，唔需要太多創意同埋每日好刻板嘅工作，可能喺電視台做台機嘅嗰啲大佬們咁，其實佢哋唔係當呢個有樂，佢本身唔係當呢樣嘢有樂趣啊。我翻嚟控制一個機器啫嘛。咁你唔會話地盤大哥揸天秤好悶㗎，因為佢本身唔係當佢一個樂趣嚟㗎嘛，佢一個謀生，從來冇人話揾食要有趣嘅，揾食係揾食，有趣係 bonus 嚟嘅。但係我覺得做呢行好多人某程度上都係為有趣先做呢行嘅啫，否則唔係㗎，其實我否則做呢行又窮，屌做呢行做咩啫？如果唔係咩？我哋窮啫，咩人都有嘅，咁啊係，有啲好富貴嘅，咩人都有嘅。咁但係我認知嘅冇人可以超出我呢個講法嘅就係做呢行一定係兩樣嘢都有啲嘅，你好難淨係單靠一樣嘢就咩咯？即係就算做台機嘅大佬，佢幾唔中意都，佢都可能中意玩下 mechanics， 即係可能一啲機械啊，一啲 operation 都會揾你大嘅。唔係嗰件事嘅性質有興趣，係佢某啲細位都會俾到一啲佢嘅滿足感。佢哋最主要個樂趣就係佢容易識到 artist 啊嘛。咁呢啲都係即係你喺個真正嘅工作嘅 duty 嘅以外嘅一啲樂趣嚟㗎嘛。即係你好少可以咁近距離同個一線嘅 artist 咧，大家喺度吹水啊，食下午茶，或者打個招呼咁樣啦，最基本都係。咁如果 Stephen 俾10億你拍 AV，你拍唔拍？我諗開名咯，我諗都會。冇 credit 咧，冇 credit，唔驚。都會嘅。冇 credit 有冇 credit 都冇乜所謂。一定會拍咯。生命咯，生命唔好啦。所有生命都。跟住啲人就會話：咁你拍屠房，你拍唔拍啊？咁都拍。
屠房喎，佢應該冇乜 shot 係要你睇住一隻牛由生變死嗰下。咁但係唔係你殺㗎嘛？我成日都覺得你咁我會睇埋佢你新聞記錄都係咁佢嗰個拍攝本身個內容，即係譬如我係要探討屠房嘅慘況，我必須要擺呢個畫面落去，咁我會理解埋成件事先。即係如果件事係 sell，其實咁樣對待啲動物係慘嘅一件事，咁就可以拍。但係如果你因為覺得動物慘再拍翻一個，你讚美緊間屠房。你頭先講嗰個位又有一樣嘢，我會好影響我決定嘅，就係咪因為我嘅拍攝先會出現嗰個 action 或者嗰件事？如果係要因為我要拍寶寶 beheaded， 咁我就去斬個頭落嚟，咁我就唔會我唔會想因為我一個拍攝去做多咗嘢，即係可能係紀錄片嘅心態啦。但係如果嗰樣嘢本身發生緊，我將佢呈現出嚟咧，唔係因為我咧，咁我都個底線都好低嘅。係啊，即係我嘅係咁樣。我諗起有一套戲咧，之前大陸揾到啲軍係講軍隊有嗰啲狗。軍犬。跟住拍戲嚟嘅，跟住之後佢哋梗係會租嗰啲狗咁樣，即係請啲狗翻嚟做，即係演員啦。咁跟住之後咧，嗰套戲咧係最後個導演咧一開始就同嗰啲 trainer 同埋演員講話係有一幕係要爆炸，隻狗係要死咁樣嘅，咁就話係假嘅呢件事，但係最後咧個導演係話因為想呈現個畫面係要真實定係點樣啦，然後就真係炸死咗嗰隻狗。咁如果你係嗰個下面嘅工作人員嘅話咧，負責撳掣嗰個爆破組，或者係攝影師，或者係嘅話咧，要我謀殺一樣嘢就應該真係唔會做咯。同埋我想講呢樣嘢，我可能由好早期就會唔參與呢個製作，因為我某程度覺得唔係喎，佢去到嗰刻先知真係懟冧佢喎，即係佢前期係呃咗你喎。唔係我自己就我落手嗰下，我唔會落手㗎，我會係喺最後嗰刻，即係我會承擔住一定嘅責任同風險，我可能會放咗佢又好，或者令到嗰件事失敗咗又好啦。我意思係，但係我頭先想講嘅意思唔係話佢去唔去到現場啊，就係如果我聽到個製作結構就係可能係某一啲地方嘅某一啲製作，而我知道個特性，佢哋對人都唔好得過對狗好多嘅時候咧，我究竟會唔會參與呢個製作？我已經會存疑啦。Stephen 咧 ，Stephen 有冇啲嘢係一定唔拍啊？除咗頭先你話生命啊，同埋即係影響人身安全啊、犯法啊嗰啲之外，一定唔拍咯。我暫時一時三刻諗唔到喎。但係即係頭先咪有講話拍 AV 嘅，即係我都叫做拍過類似床戲嗰啲嘢嘅，即係個男人嘅 POV 咁樣。係。都係同好多即係坊間嘅所講嘅就係其實唔好受咯。係點拍嘅咧？其實你咪要想像你真係搞緊佢咁樣。個 motion 似，個 motion 你要似，但係而個 motion 似唔似你係要有人監控住嘅。因為呢樣嘢係個導演講話似唔似。咁你要用盡方法諗到點樣將個畫面做到好似嗰樣嘢，但係其實你成個過程就係唔好受嘅。係啊。因為壓力好大，係咪啊？又唔係壓力好大嘅，即係你始終喺一個女演員嘅上面，咁你拿住部機，但係見到你好認真咁睇住個 mon 噶嘛。係啊，即係嗰個感覺係好奇怪。演員唔好受咯，拍攝者都唔好受咯，導演可能好受啲咯。嗱，因為嗰次嗰個演員其實佢都係一個唔係好資深嘅演員嚟嘅，你都 feel 到佢都唔知應該點樣演繹好嘅。因為佢同緊攝影師對戲啊嘛，唔係同緊真人對戲。因為佢係咯，佢就係要自己喺度俾反應啊嘛。我比較少留意香港嘅作品，但係我有記得我有睇過其他亞洲作品，佢個 credit 係有床戲動作指導。咁嗰啲太專業啦嗰啲。但係佢唔係佢唔係 AV，即係佢唔係指導㗎嘛。即係佢唔係拍緊色情電影嘅，佢係拍緊一啲入邊有色情情節嘅劇情類嘅電影，但係佢係會有指導嘅，類似色戒咁樣。好似係台灣嘅 Netflix 劇嚟㗎，我唔記得咗邊一套。都唔出奇嘅。
係啊，好似係啊，佢入邊有 credit 個 role 入邊係有一個指導嘅。有個職業叫親密指導噶嘛，即係話俾你聽喺兩個演員中間溝通，跟住就話哦，你可以做到邊個位，你又可以做到邊個位，一陣間佢會做啲咩，會大概咁樣講。但係我諗係香港比較少呢啲嘢，純粹就演員自己搞掂佢啦。叻極都係即係一個叫做正常嘅導演咁啊，再加個動作指導咁樣已經好叻㗎啦。係啊。咁你嗰次拍嗰陣時，你個感受係快啲 good take 啦，好嘛？係咪咁？個感受就係好有少少尷尬啦。係啊。都係好似睇你表演咁樣。係咯。我會唔知點解嗰個自己嘅感受就係抽咗有個第三身嘅視覺望緊自己咯。好圓啊！呢件事。係啊。因為佢特別係因為佢拍 POV 啫，如果唔係 POV 係啊，因為尷尬嘅。因為可能源自於就係諗緊其他人點樣睇緊我做緊啲乜嘢。大家就望住你企咗喺佢上面，定跪咗喺上面咁樣。係啊，就係咁樣咯。我仲想問下，你啱啱講係拍 AV 啦，咁樣叫你哋俾錢叫你兩個拍 AV 我覺得更加無感㗎喎。你會無感嘅。冇感㗎喎。你拍喂，10億拍杯都拍啦。咁你都係個銀碼到位就到位嘅所有嘢。其實反而即係你話拍呢啲鹹濕嘢咧，講真嗰個尺度，唔係即係嗰個接受嗰個程度，我覺得冇拍啲真係核突嘢咁大鑊咯。即係嗰陣時咧，其實我拍過有嚿嘢咧，就係啲靈異嘢嚟嘅。咁嗰個靈異嘢嘅再上一集啦，咁就試過去掘啲屍體出嚟嘅。咁我已經有晒心理準備嘅，係啊，堅嘅。真係掘嘅。真係拍嘅。得嘅咩？喺佢哋有啲方法係得嘅。咁而好彩啦，我嗰次就冇嘅，就唔係走去掘屍體嘅，但係咧就有將啲即係有拍一啲和尚咧，將啲我哋做嗰啲叫做咩古曼啊，嗰啲製作過程啊，咁其實都係嗰啲嘢都係源自於個 BB 嘅屍體㗎嘛。係啊，咁你都會係咯。哦。嗱，當然我喺現場我又唔至於好難受嘅，但係其實如果你話一般人係咪真係個個都可以咁近距離去睇嗰樣嘢咧？我覺得未必得嘅。我又想問喎，你頭先講個例子係因為佢叫你喺一個真實發生嘅情況入邊拍啊嘛，所以會有一個心理關口啦。但係如果嗰樣嘢係即係好似譬如咁，你紀錄片都有分係模擬翻嗰個片段出嚟。咁如果係模擬嘅成件事就更加模擬就冇個心理關口，冇乜特別啦，成日都模擬㗎啦。你覺得嗰個心理關口係驚啊，定係覺得好核突嘔心啊，定係你覺得 disrespect 咁樣咧？少許驚咯，咁你自己都驚撞邪㗎嘛？哦。係啊，我嗰陣時都有少少驚嘅。係。就因為真係去泰國拍㗎嘛。係。咁泰國大家都知，即係寧可信其有，不可信其無咁樣。堅嘢嚟㗎嘛。係啊，嗰陣時都有一個位帶走啲嘢啊？有一個位我覺得都即係而家講落就好似好好笑咁樣啦，咁拍靈異嘢啦，跟住個和尚咧走去有一個好似一個叢林咁樣，好多樹嘅，跟住就圍住咗一條好似隧道咁樣嘅地方啦。咁跟住佢就話會請啲朋友仔上嚟咁樣啦。咁然之後就咁我個畫面上就淨係見到個和尚嘅啫。係。咁啊，你 feel 唔 feel 到啊？咁跟住佢咁咪拍住個咁嘅畫面咯。咁然之後佢到咁上下，佢就話：佢已經喺度啦咁樣。跟住我心諗其實我個畫面上應該要點樣咧？我要見幾歪先見到嗰樣嘢，多少少咯。我點知嗰樣嘢有幾大幾細咧？你問一問佢而家喺邊個位咧？咁樣咯。喂，即係嗰一刻 roll 緊機就喺度諗緊啲咩嘅咯。係啊。但係你係冇嗰啲感應，即係你唔係嗰啲好敏感。我就冇嘅，喺嗰個拍攝嘅期間冇。但係現場係有啲敏感嘅人士係會真係同你講，佢真係嚟咗咯喎咁樣。因為咧去到
有一段咧就係要喺和合石嗰度咧就擺盤菜嘅，咁然之後咧就當然就話請咗好多朋友仔上嚟食啦咁，然之後就話仲要落傾盆大雨啦，好恐怖啦！哇！即係原本係冇事喎個天，咁但係突然間佢哋開始作法嘅時候，哇開始落雨喎，落到黃雨咁樣啦，即係揼住咁樣拍啦。咁同埋事前咧有啲所謂睇到嘢嗰啲人咧，就話見到有嗰啲嘅靈體嘅，咁跟住仲要追喎，即係追住佢追住個靈體話：喂，喺嗰度咁樣，咁撚用嘅咩？咁我哋嗰個職責咪就係，你話有啊，咁我咪攞住機衝喎，淨係拍咗喺前面冷博咁樣係咪？唔係跟住佢哋咯，去到一個好黑嘅位啊咁樣咯。係啊，嗰陣時就係啱啱有 A7S2咁啊，跟住咪推爆 iPhone，睇下冇嘢睇咯。咁你咪要 keep 住問佢，喂，佢而家喺邊？佢而家喺邊咁咯？冇啊，因為其實我哋唔講嘢啊嘛，基本上，即係拍嘢嘅時候。咁你點知自己要 take 邊個位咧？冇啊，咪聽佢哋講咯，佢哋自己都喺度發揮嘅。哦，係啊，咁拍嗰啲都幾特別嘅。係半紀錄片咁樣拍佢。係啊，即係有少少節目，有少少紀錄片咁。係啊，同埋其實喺嗰段期間咧，個收音師咧就喺個酒店房咧，突然間就有一日就自己碌落樓梯，咁佢就跌斷腳，然之後全程佢要坐輪椅嚟到收音啊，都幾劇啊嗰件事都，即係唔知同嗰啲嘢有冇關係啦，咁但係就發生咗件咁嘅事咯。你事後有冇睇翻啲 footage 啊？我唔敢睇嗰套嘢，其實有冇 keep 啊？冇啊，拍過鬼上身咯，都係嗰嚿嘢嚟嘅，其實嗰個系列嘅都係同一套嘢咯。咁然之後就係佢哋就係話去到嗰間屋嗰度有個女人就係經常被鬼上身嘅。咁啊呢頭入咗去都冇幾耐啫，佢已經嚟了啦。咁我哋就flow 機喎，好似要咁樣咯。咁你作為一個喺佢咁近距離嘅一個人，你係覺得佢真係完全進入咗另外一個人嘅狀態啊？定係有假嘅成分？純粹你自己直覺啫。嗱，好老實講，撈緊機嗰刻冇諗咁多嘢，因為腎上腺素。係啊，淨係諗緊點樣可以拍多啲唔到佢嘅 crazy。係啊，點樣拍好嗰件事嘅啫嘛，你就係諗緊。又或者諗緊有冇啲突發嘢啊？如果真係佢撲埋嚟，咁我點樣算咧？我想問，咁導演嗌唔嗌到 cut 嘅？冇啊，因為真人 show 咁樣㗎。係啊，佢亦都係冇夾過，好似冇夾過咁啦。係。如果唔係都會起碼嗌3、2、1嚟咁，你先上身㗎。係啊，我真係佢點知你攞個機未啊？我哋都係啱啱擺低啲箱。係啊。咁然之後攞部機出嚟喺度仲係 set 緊嘢嘅時候，佢已經咁我先會拍咯。即係咁樣㗎咋。係啊。咁你哋係拍到佢成個 process 完咗正常翻？係因為現場有個和尚會幫佢叫做驅邪之類咁嘅嘢啦，咁咪拍到佢變翻一個正常人咁樣咯。係啊，咁同埋即係如果你話啲靈異嘢有嘅，即係我哋喺行內都聽好多嘅，即係啲收音師聽到啲古靈精怪聲啊，直頭聽到有人講嘢啊。咁同埋即係達德啊，我諗大家都可能去過啦。達德都有啲，即係你話係咪好邪？我又覺得唔係，但係會有啲奇怪嘢咯。即係呢頭擺完嗰嚿嘢喺嗰度，轉個頭冇咗啊！轉個頭又打咗個轉咯，但係就未感受到轉。係咯，我又唔覺得真係好邪咯。咁但係因為佢本身個環境係破落殘舊，同埋有啲喺個森林有曬靈異嘅元素咯，有曬靈異嘅元素㗎啦。咁你啲嘢好耐冇人住，咁你的確又會鋪晒塵咁樣嘅。係咯，同埋你拍嘢嗰陣時打晒燈嗰陣時就冇嘢㗎啦。仲埋咁多人，係咯，一齊咪最多咪一齊驚咯，唔係呢個人拍。係咯，係最驚就係熄燈收嘢嗰陣時嘅啫。係啊，唔好落單咯。結果係講鳩嘢多過講。係咯。原本話咩乜撚嘢講咩大細機啊嗰啲，完全都唔講。下次先咯。我介紹到佢
係寶寶咯。哦，佢係寶寶啊！Hi hi hi。收音靜靜。